其實我諗今次呢個碟開始緊一個新嘅方向咯，真係係將即係一個歌手嘅喺社會上面嘅身份嗰個空間去盡量去用得更加好咯，即係唔係淨係話我去為自己嘅獎項啊或者各樣呢啲嘢去努力嘅，而係真係即係喺社會上面去講一啲嘅事情啦。咁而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我往後都希望可以做到嘅嘢咯。去帶一啲正面啲嘅信息出嚟。咁你有冇話啊？有冇即係一樣嘢我一定要呢一刻希望可以做到嘅？咁我又覺得行到去嗰步就自然會知道要做乜嘢咯。反而係真係希望可以為個樂壇又好，或者即係為一個香港又好，即係去盡量做自己可以做到嘅嘢咯。呢個就係我展覽嘅主角啦，佢就係阿代碼，係有名嘅代碼。咁佢其實就會帶大家進入一個童話嘅世界啦嚇。因為佢就執到呢一個火柴，咁跟住咧一劃個火柴就見到好多呢個世界好或者唔好嘅事情咯。咁而呢個展覽其實即係買嘅呢啲嘅產品咧，其實都會係撥捐落去我嘅慈善基金啦。咁呢個撥捐咗之後咧，就會去即係捐俾一啲唔同嘅機構。咁其中一個就會係幫我哋去拍今次呢個紀錄片嘅一個機構叫做 Soco 啦。咁佢哋係幫一啲深水埗啊，或者即係香港一啲比較貧窮嘅地區嘅唔同嘅家庭啊，即係喺嗰啲地區去做一啲嘅事嘅。咁當中就最主要嘅，除咗佢之外咧，就有我哋嘅 documentary 嘅 box set 可以買啦。有即係一條我哋呢個係2個鐘，大約2個鐘長嘅紀錄片。咁另外就係有一本書，一個即係全紀錄啦，即係有我嘅文字同埋影嘅相，今次成件事嘅。我認為今年最成功嘅一樣嘢係擺低咗一啲自己咯，即係放低咗少少。因為其實係要可以拋開咗一啲即係以前嘅顧慮，先至可以行前到一步嘅。咁今年我覺得係做到呢樣嘢嘅。咁都覺得幾開心，因為即係亦都證實咗真係原來你去做一啲嘅事情，唔係完全為自己嘅話，原來得到嘅開心可能係更大嘅，因為你睇到嗰個影響到其他人，即係幫到嘅，或者去令到其他人都有啲嘅諗法嘅話，咁呢樣嘢我覺得係即係更加緊要咯。咁所以今年係做到呢樣嘢嘅。我諗偏激都係在於即係佢哋會去講出佢哋嘅意見啦。即係譬如我去講一樣嘢，佢哋唔認同嘅話，咁佢哋都會出聲。咁呢樣嘢，我覺得都係好事嚟嘅。始終我都唔希望我嘅歌迷真係純粹好盲目地我講乜嘢你就係啊係，而係真係你去諗一諗適唔適合你，你認唔認同？認同嘅咁即係咪一齊做咯？如果唔認同嘅，咁你講出嚟，我覺得都係一件好事嚟嘅。而即係我唯一係對佢哋嘅要求就係要乖咯。即係如果個乖唔係話你要聽我話，而係即係做一個好嘅人要做嘅嘢咁樣。咁不過呢個又唔係會成日去講咯，因為講其實係即係話你要點，你唔可以點，呢啲係冇用嘅。即係反而係真係我自己去用我嘅行動去做一啲我認為正確嘅事。咁
希望咁樣可以令到佢哋睇到，而即係會去學。咁即係呢個就係我覺得一個歌手偶像應該有嘅責任嚟嘅咯。希望希望大家可以有到多啲嘅關注咯，呢個係令到呢個世界可以好啲嘅一個唯一嘅方法。